崇基人傾下偈，而家以前搞乜鬼？有 Bosco， 有 Bobo， 有 Karen。今日我哋邀請到2003年計算機科學，即係 Computer Science 畢業嘅鄭偉豪 Cliff 同我哋分享。咁佢經歷過2003年嘅沙士啦，同埋2019年嘅新冠病毒。佢當年畢業過咗1年之後咧，就開始做飛機師。咁到底佢嘅故事係點樣嘅咧？咁不如我哋今日同佢傾下偈啦。歡迎 Cliff， 歡迎你啊 Karen。多謝叫我哋傾偈啊。Cliff， 我哋都知道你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啦。咁當年點解你會有興趣揀呢一科 major 嚟讀嘅？咁我細個嘅時候好中意打機噶嘛，咁咪覺得哇，好似讀 Computer Science 係幾過癮咁樣咯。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咧2000年嘅時候有一個科網股嘅熱潮啊。咁所以咧就好多人走去讀呢啲咁嘅 IT 嘅科目嘅，咁梗係唔執書啊。咁有得讀就梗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啦。Computer Science 當時都算係好難入嘅科目嚟㗎，可唔可以咁講？係啊，嗰陣時我係有嗰個學校嗰個推薦啊，嗰啲叫 conditional offer 咁啊，跟住然之後就俾我成功地碌咗入去咁樣。呢啲係咪即係當年所講嘅即係拔尖啊？唔係啊，唔係拔尖嚟嘅。可能喺學校度咧做好多嗰啲學生會啊之類咧，咁學校就有封推薦信俾我哋，咁我就攞嗰封推薦信去 apply，我記得係。咁佢哋咧就睇完之後就有 conditional offer 俾我啦，就話你如果咧譬如你考某幾科你有B 或者以上咁，我哋就收你啦咁樣樣咯。因為當時係未有 DSE 㗎，有冇搞錯？冇㗎，我考會考 DSE 係唔係會考啊嘛？係咪？即係話咧，你係考完會考之後咧，佢就有 conditional offer 俾你。哦，係啊，係咪咁意思啊？會考成績簿係好似係。咁然後咧，你考 A level 去到 certain 成績咧，就會收你㗎啦。屆啲人都係咁係嘛？係啊，好似係咁樣樣㗎，我記得。因為呢個要講翻啲歷史先，因為當時咧即係個學制嘅問題啦。咁中大想收到啲好嘅人咧，就要靠一啲 conditional offer 嘅方法收到啲好一啲嘅人。因為咧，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到時個個入晒去 Hong Kong U 咧，中大就會收唔到一啲好嘅學生。咁所以當年咧係有一啲 conditional offer 嘅方法咧，就希望早啲就立咗啲好啲學生入嚟啦。咁即係你啲好嘅學生喎，好嘅學生就立你喎。咁啊，Cliff，我想問下你當年咧讀中大崇基咧，你係讀3年定讀4年㗎？我讀3年㗎。因為其實咧佢都係 Form 7入㗎，但係咧因為 conditional offer 咧，佢變咗唔使憂啦，即係讀 A level 時候咧，即係可以 hea 讀啦。即係你成績唔太差嘅話咧，佢都會收你㗎啦嘛。咁所以就好着數啊！呢個都唔 hea 讀㗎，我都覺得好難考嘅 level。一放學就已經喺自修室嗰度係咁讀到夜晚咁樣。Computer Science 難唔難讀㗎？你覺得？我嗰陣時覺得好難嘅，我而家都覺得難嘅。咁即係唔簡單㗎喎，能夠畢到業都係啊，我都覺得自己可以成功碌到去畢業都真係幾好彩。係，因為恭喜晒，恭喜晒！多謝。因為你叻仔咯。講講我嘅經驗俾你聽，我有痛苦經驗嘅。當年咧我就傻咧，就真係玩咗科我諗係 Fortran， 即係我年代係 Fortran 我年代。咁點咧？你嘅痛苦經驗係乜嘢咧？人哋俾份功課俾我抄，我都唔識抄。但好彩咧，嗰科緊就 pass 咗，唔會累死我啫。因為其實我係玩咁樣，但係因為咧，我哋讀 social science 識一啲 computer 背景，會對於我哋啲做 research 會有幫助。咁但係咧就玩大咗啦。佢上堂都唔知人哋講乜。勁喎！你識寫科場啊？同埋咧真係好痛苦㗎。我哋咧唔係 major 唔係 minor 嘅人咧，係夜晚10點鐘之後咧先可以 book 到機去逼抽樓嘅。仲用 punch card 嘅年代啊，好嘔血㗎。哇！嗰啲咧，嗰 Karen 都唔知我哋講乜㗎啦，其實拗晒頭喎而家。有個 channel 好中意睇嘅叫 Computer File 咧，個professor 就講緊佢以前咧就學 programming 嘅時候就用 punch card 嘅，咁佢拎住一沓 punch card 走去個 lab 度，諗住擺入嗰部電腦嘅時候咧跌咗落地，散咗。係啊，跟住佢話：當你覺得啲數好難嘅時候，你依家即刻就明白咩叫做 n factorial 啦，將嗰啲 punch card 擺翻落去咁樣。因為俾個 idea 你係咩事 ？punch card 咧就有好多唔同 card 有唔同嘅窿嘅。咁咧你一沓卡擺落去嘅時候咧，就好似個 scanner 咁樣，就 scan 咗落去個 computer 度，咁樣咧先會寫到你想寫出嚟嘅嘢。即係你唔可以想象而家我哋 laptop 咩做到，即係當時嘅電腦好似間房，
咁大嘅 size 先做到而家我哋一個普通 laptop 做到嘅嘢嘅。我想問下 Cliff 咧，你係2003年畢業啦，咁啱啱就香港又沙士啦，咁沙士對你揾工有冇影響咧？我諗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影響㗎。不過嗰陣時咧係即係 fresh grad，咁我就即係冇嘢去比較啦，咁樣一定係覺得我 fresh grad 一定係難揾工㗎啦，咁樣。咁嗰陣時我畢咗業之後咧，即係我冇特別去揾啲 program 啊等等嗰啲咁嘅工作。點解咧？一嚟嗰陣時覺得太難啦呢件事，咁樣自己又唔係又唔係特別叻呢一樣嘢咁樣。你畢到業㗎喎。畢到業啊！咁好多人都好多人喺我上面畢業，我係最尾畢業嗰個嚟㗎。即係我相信佢哋應該覺得唔好再俾呢個人喺度浪費納稅人嘅錢啦。第一句就啦，應該係咁嘅狀態之下畢業。咁但係上面嗰啲人揾3年多啦。嗰陣時我自己知自己事㗎嘛，咁所以我就好特別去揾呢啲工啊。所以嗰陣時我見到有份搞電腦展咁啊，有電腦2個字喎，都好似 work 喎咁樣。咁所以就走去 apply 咯。即係你第一份工係搞電腦展嘅。係啦。咁你中唔中意份工咧？開頭我又冇覺得中意定唔中意，我就記得嗰份工係好辛苦嘅，因為做呢啲咁嘅 event 通常都做到好夜啊，日日都差唔多10點幾先至放工咁樣啦。搞一個展覽啊，嗰陣時我哋搞咗一個1000人一齊砌電腦嘅 event，咁啊入咗呢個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我記得係。哇！覺得話好似喺學校搞活動咁樣，好有成功感咁樣咯。後來點解你會走去做呢個飛機師咧？後來？讀大學最尾嗰一年咧，咁大家都會聽好多嗰啲 career talk 嘅。個同房就係聽完呢個國泰建搭機師嘅 career talk 就翻嚟同我講話，喂，阿豪，不如你試下啦咁樣。咁我咪去試下咁樣咯。咁啊走去 interview 喎。即係嗰陣時我知道嗱，飛機係人揸嘅，我知道係。但係咧，從來都唔覺得係一個職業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即係喺個腦度有一個咁樣嘅 disconnect 啦。走去 interview 啦，咁又因為冇乜點 prepare 啊等等咁樣，咁啊所以佢梗係唔得啦。咁第一年，咁啊唔俾我嘅時候，我又好想要，咁所以我就之後咧就畢咗業之後嗰一年咧就睇多呢方面嘅書咯，報咗1-2個 course 嚟讀啊咁樣，咁我發覺其實嗰啲內容係幾有趣嘅，越睇越上癮，咁終於就越出做咗1年嘢之後咧，第2年咧成功入咗去做 cadet 啦，就入咗港龍啦嗰陣時。咁你個同房做唔做到咧？後來？佢冇報道啊！呢個佢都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上進嘅人嚟嘅，佢咩都會去即係睇下，可能參與下咁樣。咁佢就彈咗呢個資訊俾我之後咧，我相信佢係冇報道嘅嗰陣時。多數都係話我同嗰個咧一齊去攞 form 嘅，點知咧就我報咗就收咗我做咗香港小姐。係啊，陪人去咁樣嗰個，好多人都係呢個古仔。其實我唔想報嘅，我就唔係陪人嘅，我係好想做嘅嗰陣時，因為你越唔俾我就越想。咁我想問下咧，以我哋資料所知道咧，2003年咧無線嗰套《衝上雲霄1》咧都非常之受歡迎嘅。咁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咁嘅劇集係令你加強你更加想做飛機師咁英偉，好似即係劇裏邊嘅主人翁咁咧？梗係啦，梗係會啦，即係好想翻屋企睇，有時遲咗翻屋企會唔開心啊嗰陣時。係咩？哦。我諗聽眾都話我哋都知道飛機有人揸，好似你咁講啦。但係嗰個訓練會係點樣嘅咧？會唔會好艱難嘅咧？即係遴選係好難入嘅咧？幫睇你個樣，我都知道係好難入嘅。咁即係我都認為係嘅。要精英先收嘅。嗰陣時咧，但我哋都覺得係好難入嘅。咁我入咗去之後咧，問翻嗰啲recruitment 嗰啲 manager 啦。咁咧佢哋就話，我嗰年咧，佢哋話好似有700個人 apply 啦。咁我哋心裏揀咗，好似我哋揀咗9個定8個咁樣。咁跟住我話喂，咁都有即係差都難入嘅。佢話其實都唔係嘅，年年都係嗰班友 apply 咁樣。第一年唔得都翻兜咁樣，好似我咁樣翻兜咁樣，淨係睇個數字冇意思，因為個數字入面有大部分都係翻兜嘅咁樣。嗰個訓練就係嗰陣時要去澳洲啦，嗰陣時我哋去咗阿德萊德啦，就嗰個 course 係14個月嘅，咁啊飛嗰啲細嘅飛機咯，就由啲最細嘅單引擎飛機啊，因為嗰啲飛機有好多唔同嘅即係 level 嘅，譬如我啱啱飛嗰啲咧，佢本身嗰個入面啲 instrument 咧就唔可以做 instrument flying 嘅，即係嗰一部飛機淨係可以喺好天氣嘅時候飛嘅啫。跟住之後就開始飛一啲用多啲 instrument 嚟飛啦，咁就會飛一架靚少少嘅單引擎飛機。我記得第一部機咧好似係叫做 Grop 115，第二部機好似叫 TB10咁樣。就飛完啲單引擎機咧，咁佢就會教你飛啲有2個引擎嘅機㗎啦。咁2個引擎嘅機就會
大部分時間都係用儀表飛行啦。咁同埋佢雖然有2個引擎啊，長期都熄咗一個嘅。你 take off 嘅時候有2個啫，出到冇耐咧，佢就會熄咗其中一個啊。跟住所有嘢都用一個引擎嚟做嘅啫，咁樣即係而家都係㗎。而家我哋考試嘅時候咧，譬如啲飛機有2個引擎啦，你考試嘅時候咧 take off 嘅時候有2個，就係有時 take off 嘅時候都會冇咗一個咁樣。咁即係架飛機本身個 certification 係 based on 佢有1個人得翻1個引擎嘅狀態之下嘅運作嚟 certify 呢架飛機嘅。咁所以架飛機非常之安全嘅。當時你去澳洲 training 嘅時候咧，都係有人工㗎係嘛？唔係 training 就冇人工。冇㗎，冇人工㗎。冇人工㗎。係啊，包咗學費啦、食啦、住啦，同埋好似有幾廿蚊俾你買牙刷、洗頭水咁樣咯，每個月。哦，即係有少少零用錢，咁你就包食住，你就喺度就14個月㗎咯喎，嗰度要係咪？係啊，咁啊呢件事真係好專注嗰陣時，可以14個月淨係做嗰樣嘢，令你將你 extract 埋離開香港咁樣擺喺嗰度專心咁樣做呢件事。咁同埋會唔會唔同階段有考試，你肥咗就走得，即係嗰啲咁嘅嘢嘅，會唔會咁玩法㗎？有好多個考試嘅，其實個禮拜都會考啲筆試啊、成啊咁樣㗎啦。每個階段都會有一啲 progress check 咯。咁譬如你肥咗，佢會俾多次機會你嘅咁。如果你 keep 住咁樣肥，當然佢就會即係睇下係咩事啊，咁必要就即係邀請你離開咁樣樣啦。但係我哋嗰陣時就全部人一齊畢咗業嘅。嗰陣時港龍係好有一個 team spirit 嘅，個 manager 次次落嚟就話：記住一定要全部人一齊畢業咁樣，一定要互相幫助。其實體能要求係咪都好高嘅咧？其實機師呢個工作佢冇體能要求嘅，但係基本上民用航空嚟講咧係有一個 medical 嘅要求啫，就係你需要經過一個 medical 嘅 check，咁你有呢個 medical 嘅 certificate 咧，你先可以行使你嘅 license 嘅 privilege 嘅。咁啊，就呢個 medical 咧都會有幾個 category 㗎。譬如你個 license 係淨係一個 private pilot 嘅 license 咧，咁咧我個 category 係 class 3咁樣啦。咁跟住如果你要收錢嚟揸飛機，做 commercial 嘅 operation 咧，咁你就有 class 1呢個 category。咁譬如佢會要求你過40歲啦，咁你每年都要做一次心電圖啊，咁可能2年就要做一次 audiogram 啊，咁 make sure 你個人係 function 到，先俾你入架飛機度翻工咁樣樣咯。咁但係會唔會有視力嘅要求㗎？即係要 20/20定係點樣嘅？有冇咁嘅要求㗎？航空公司就冇，喺我個年代已經冇啦，以前就應該有嘅。因為好難揾 20/20啦，估而家嘅世界係咪？即係除非係咯，我諗個個都戴點都會戴啲眼鏡啊，同埋你入去嘅時候 20/20啫，你一排之後就唔係嘅嘛。係啊，冇錯。我而家成日都攞個眼鏡擺個額頭度先睇到寫啲乜嘢。以前我成日仲笑隔離嗰啲 captain 話使唔使咁誇張啊？而家就輪到我擺個眼鏡喺額頭度。因為初頭喺澳洲考嗰排咧，全部都係一啲螺旋槳飛機嚟嘅。06年嘅時候先至開始喺香港做翻 Airbus 嘅 training 咯。咁啊，大概嗰個 training 都係6個月度咯。好似係做咗大概2個月至3個月，即係可能1個月嘅 ground school 啦，跟住兩個月到嘅即係喺嗰啲 simulator 入面做啦嘅 training 啦。跟住嗰陣時我記得最少要做60程機，即係真機啊 training。咁先至俾你成為一個 second officer 嘅，咁所以我諗應該都即係都一定係超過半年嘅，對於我嚟講。即係60程機意思，即係你係上個機上面跟人哋做，係咪意思啊？係啦，冇錯。嗰陣時上到去係頭嗰段時間咧，就有3個人嘅，一個 training captain 啦，咁我係嗰個 trainee 啦，跟住仲會有一個 safety pilot，個 safety pilot 係一個 qualified 嘅 pilot 嚟嘅，咁佢就會坐喺後邊嗰度。咁 in case 我有啲咩事啊，咁即係我突然間發台灣咁樣，咁就會調翻位咁啊，我坐喺後邊咁樣樣啦。咁過咗好似我諗15至20程機咧，就會冇咗個 safety pilot 噶啦。咁所以你翻工嘅時候咧，係有可能係一個 training flight 呢件事，成日都發生嘅喺航空公司入面。最過癮嘅一個 training 咧，就係嗰陣時咧係我唔肯定其實呢個其他國家嘅 regulator 有冇，不過加拿大就好似係冇嘅，但係香港係有嘅。嗰個 training 咧叫 base training。咁咩 base training 咧就係你做完一輪啊喺個 simulator 嗰度咧，咁咧就咁大概 simulator 嚟噶嘛，咁樣咁唔可以話佢覺得你唔可以未飛過真機咧，就俾你去飛啲客嘅，咁所以跟住然之後咧，佢咧就會喺簽你個牌之前咧，特登煲一架吉嘅真機，跟住係啊，跟住嗰日咧我就記得我哋好似2個 cadet 定3個 cadet 咧，咁啊同即係一個 training captain 同一個 safety pilot 啦，就攞住嗰架吉嘅
Airbus 330喺香港飛咗過去珠海，係咁喺個機場度兜做咗20個 landing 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先至飛翻香港咁樣樣。跟住我覺得哇，呢個真係好豪華呢一件事，嗰部機特登拎出嚟俾你哋玩，哇！但係好貴嘅喎，係嘛？咁飛法，如果從成本嚟講，我諗係啊，嗰架啲飛你唔係攞嚟裝緊客啊，就已經係蝕緊錢㗎啦。嗰下真係覺得好爽啊！嗰下真係覺得，你諗下架飛機個設計咧係攞嚟喺 maximum take off weight 嘅狀態下嚟 take off 㗎嘛。以前330好似個 maximum take off weight 係200噸咁樣，我哋平日都帶幾廿噸油嘅。咁即係其實可能你個 landing weight 可能係即係160幾咁，即係突然間架機輕咗咁多，冇客又冇油喎。跟住然之後咧，好似火箭咁樣樣啊 take off 嘅時候非常之過癮。你當年做飛機師啦，咁但係又加埋傳媒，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劇集啦。咁你做飛機嗰陣時係咪覺得好開心，即係好飄然咧？個感覺係點咧？嗰陣時初頭咧，應該係驚多於一切嘅，因為啱開始做嘅時候非常之腳震嘅呢一件事。咁啊，始終係一個好大嘅 leap 嚟嘅。咁譬如你譬如加拿大咁樣啦，好多人由細飛機咧就揸啲冇咁細嘅飛機，跟住揸啲中嘅飛機，跟住揸得大少少咁樣，慢慢咁樣去。咁但係嗰陣時我哋係你揸完一架可能我唔記得咗幾多，可能即係可能唔夠可能2000 kilo 左右嘅飛機咁樣，跟住突然間就揸一架200噸㗎啦咁樣。咁所以嗰陣時係驚多於一切啦，係又唔知發生緊咩事啊，長期都咁樣，都係個 captain 帶住㗎啦。咁你做完一排，會覺得好似做飛機師都幾威喎咁樣樣。不過你再做一輪咧，又會發覺有咩咁威啊？咪係夜晚嘅時候唔準瞓覺，你準時要翻工，跟住然之後望住 screen 又覺得好攰咁樣樣。喂，其實揸緊飛機嘅時候會唔會瞌眼瞓咧？好悶㗎喎，係嘛？會㗎，係即係你尤其是好多時候都係朝早嗱，我咧就做短途嘅啫，淨係就冇做長途啦。咁啊長途嗰啲 operation 係點樣，同埋個感受係點樣，我就唔清楚啦。咁我淨係做咗短途啦。咁短途嘅個 lifestyle 咧，好多時候都係譬如你翻工都翻4至5日啦。咁第一日可能係朝早翻工咁，但係你去到最尾嗰日咧放工嘅時候就可能會夜啦已經。咁即係每日翻工嘅時間都唔同啦。咁有時都會攰嘅。嗱長途機咧就嗰啲飛機入面咧係有啲 crew rest 嘅 compartment，你可以同埋咧佢有 augmented crew 嘅，即係會有好長嘅，咁可能有4個機師啊、3個機師，或者輪流就會 take rest 咁樣樣咯。咁短途機就冇啲咁嘅 facility 啦。咁但係如果好攰嘅時候咧，咁咧就亦都有一啲 procedure 俾啲機師就喺嗰個位度休息一陣間。咁但係成件事咧，雖然我話點樣喺個位度瞓覺，但係成件事係好 regulated 嘅。即係首先我哋會攞翻張 checklist 出嚟啦，做個 briefing 啦 ，make sure 呢啲條件係 satisfy 到啦。即係譬如我哋而家係喺巡航嘅階段，即係又唔可以離開 top of descent 超過幾耐，沿途嘅weather 咧我哋都 analyse 咗，唔可以再有 step climb 等等啊咁樣樣。咁跟住就會同譬如同啲後面嗰啲空中服務員咧，咁就同我哋講定我哋而家需要做呢一個control rest 嘅 procedure 啦，咁樣咁佢哋就話好啊，咁 control rest 嘅 procedure 係 prescribe 咗唔可以超過45分鐘嘅，因為你可能有少少時間 briefing 啦，跟住然之後你醒咗之後你要 recover 啦，呢件事你唔可以醒咗之後即刻做嘢噶嘛，醒咗要 at least 有15分鐘嘅，即係唔知 warm up 定 cool down 啊叫做，咁即係其實真正嘅 rest 係20至25分鐘，即係你真係好攰嘅時候就要用呢一個方法去維持自己個 energy 咯。咁呢個時間啲空中服務員冇急事就唔揾你啦。咁另外一個人就唔知做啲咩，着晒即係將所有安全帶啊，用 headset 啊，總之成件事係非常之 regulated 嘅。咁亦都唔可以瞓超過20分鐘，因為多過20分鐘、25分鐘咧就會開始有即係 sleep inertia，你醒咗之後咧，個人咧都會係懵懵地。咁所以主要就係話好攰嘅時候，隻眼真係已經再擘唔開啦。咁樣呢個時候就用呢個方法嚟延長自己嘅壽命。咁你當年做港龍啦，有冇中間有咩啲難忘嘅事咧？會唔會好受人敬仰啊？好多空中小姐追住你啊，好多各地嘅美女又跟住你咁樣樣。多數都係噶噃，星斗市民一廂情願嘅想法。實情係點嘅咧？
從來都冇呢事發生喺我身上。你而家令我覺得自己好 inadequate 啦，而家唔係啊，好 self-conscious 添。如果你訪問到一個咧係有啲咁嘅經歷嘅咧，記住 send 嗰段 podcast 俾我聽下。即係冇嘅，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星斗市民嘅想像嚟嘅啫，或者你編劇嘅想像嚟嘅啫。係呢啲編劇嘅想像嚟嘅啫，冇啲咁樣嘅事嘅。咁但係好多人即係即係女朋友或者即係另一半都係空中服務員啦咁樣。但係應該就唔係好似啲戲入面阿 Cool 魔咁樣樣啊，即係 at least 我唔係啦，即係我都講過俾你聽，我係輕輕鬆鬆鄧子峰嚟嘅啫，其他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你最中意係飛邊個 destination 或者邊條線係最中意嘅咧？梗係日本啦，嗰陣時有，即係香港日本係嘛？香港日本嗰陣時有飛羽田機場，非常之爽嘅。咁個 stay 好似係24個鐘。我個人嘅最勁嘅記錄咧就係24個鐘之後咧食咗4碗拉麵嘅。唔係好多啫，OK 嘅。你諗下有10個鐘你瞓覺嘅喎，其實咪嗰3個鐘我就會食一碗拉麵嗰陣時。咁愉快嘅經歷咧就覺得好快啦。咁據我所知咧，喺2019年咧係你個事業一個好特別嘅轉捩點喎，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嗰陣時係 Covid 啦，又開始封關啊，大家又唔敢搭飛機啦。咁我記得我最尾個程機咧就係2020年嘅1月嘅時候飛嘅，喺海口嚟，我記得係嗰日飛完之後咧就冇再飛啦。咁飛完之後咧我就好似即係放假。咁啊，跟住又大家又放 no pay leave 啊，咁啊又將嗰年嗰啲年假咧，由年尾調晒上嚟啊，盡量就既然大家都冇嘢做，咁咪回翻工咯，翻到工架飛機都唔開嘅咁樣。咁跟住就一路呢件事咁樣拖到去2020年嘅10月咧，咁就港龍就冇，即係就 cease operation 啦嗰陣時，咁啊大家都係被 redundant 咗啦嗰陣就。即係所有飛機都唔飛啦，差唔多等於係咪？當時好少一個 minimum 嘅 schedule 咯。咁譬如嗰陣時，港龍都有幾班武漢機定係唔知去邊度叫做 rescue 啲人翻嚟噶嘛。咁即係就係啲 bare bone 嘅 schedule 咯。嗰陣好少機嗰陣時。咁呢個算唔算係晴天霹靂咧？對你嚟講，即係晴天霹靂都好長啦，幾個月你都知道，即係大事啦嚇。有好多時間去準備，心理上準備呢件事嘅。咁我04、06年入去嘅時候，啲人已經即係講話沙士嘅時候點樣㗎啦嘛。咁我初時咪諗住好似沙士演多一次咯。沙士佢哋一個人都冇炒嗰陣時冇事嘅咁樣。咁跟住我咪諗到沙士咁樣咯。咁分鐘啊，仲有平樓執添咁樣。咁結果就自己都俾人炒壞啦。跟住嗰件事真係拖咗好耐，都係2020年1月最尾一次飛。咁你點咧？即係我諗係做機師冇諗過冇得做㗎係嘛？呢個世界。咁又唔可以咁講喎，做機師係不嬲都預咗冇得做喎，應該。只不過喺亞洲好幸福嘅啫喎，因為亞洲過去嗰咁多年咧，都係不斷咁樣喺度 expand 緊啊，向上啊，經濟又好啊咁樣。其實喺香港啊咁樣，但係譬如喺北美啊等等啊呢啲地方咧，即係你個經濟有啲咩事，第一時間打思噎嘅就係航空業。所以先至會即係你有咁多工會啊，嗰啲 redundancy 嗰啲 procedure 啊咁樣。譬如好似間公司如果假設冇執啦，咁佢哋又冇得飛喎，咁佢哋要可以不斷出糧啊嘛，咁佢就有 redundancy 嘅 procedure 啦。咁佢就會由個 seniority list 最尾嗰個，即係最 junior 嗰個開始炒起啦。咁一路炒上去，即係再需要先再炒上去，跟住然之後又跟住嗰個 seniority list 嚟 call 你咁樣咯。咁其實係即係以前有好多人同我講話你。揸飛機即係好穩定啦。香港呢一刻好似好穩定啫，但係其實喺呢個世界嚟講，揸飛機呢行都係唔係一個特別穩定嘅工作。航空業就係一個非常之對經濟敏感嘅一個行業咯。咁你點搞咧？即係到嗰陣時冇得做機師啦，喺香港。你個心理歷程係點樣樣咧？係咯，咁點咧？嗰陣就覺得冇得做機師係暫時冇咗份工，冇得出糧咁解啫。因為你啲飛機仲喺度噶嘛。你唔會唔使人揸噶嘛？除非你話我啲飛機我賣晒佢啦咁樣樣。咁嗰陣時我哋俾人 redundant 啦，即係港龍 cease 咗 operation 之後，其實啲機就應該 absorb 翻晒入去國泰入邊啦咁樣。咁我就個心物就係諗住，我喺度等下咁樣。咁你遲啲咪會你都要揸噶啦，咁咪再 apply 咪入翻去繼續做咯咁樣樣。因為當時係港龍已經係賣翻俾國泰，即係成個 operation 冇噶啦。當時就。其實港龍喺2006年已經係俾國泰買咗啦。
哦，OK 嗯嗯嚇，即係其實同一個老細嘅，不過佢而家唔 operate 港龍啦，再係啊，你喺咁長嘅時間就唔需要翻工啦，咁後來淨冇埋份工添啦。你當時嗰個心情同埋你點樣打發時間咧？因為全香港又唔可以去玩噶啦，因為好似封咗城咁。頭嗰一個兩個月好多 paperwork 做噶嘛，即係我哋即係俾人 redundant 咗咁樣。咁譬如有啲咩 paperwork 咧，即係嗰啲叫咩遣散費啊，好多即係啲 agreement 啊、waiver 啊嗰啲咁嘅嘢要簽啊。最緊要就係我哋咧就有一本 logbook 嘅 flying logbook 咧，就係寫咗緊我飛咗幾多年啦，即係我飛咗啲咩機，每班機好詳細咁寫低我由邊度飛咗去邊度，邊日開始。take off 嘅時間係咩時間 ，landing 係咩時間，嗰程機我做咗啲咩 duty，個 flight number 係乜嘢，我都會有一本咁，都成日都有咁樣 mark 低嘅。咁所以嗰本嘢咧唔係話我自己作，嗰本嘢就係我嘅經驗咯。我見工嘅時候就話呢個就係我嘅經驗啦，你睇啦咁樣。咁唔係作落去就得噶嘛？我作落去有人話俾即係 certify 呢個係阿 Cliff 佢真係做嗰啲嘢。咁就嗰陣時最緊要就係即刻拎翻呢本嘢翻公司，叫佢抌翻個印先。如果唔係咧，我同人哋講話我做咗好多年機師咁，係咩？邊個知啊？係咪？即係證明呢個係真嘅嚇。係啦。咁嗰陣時大家係好緊張，最緊張係呢一樣嘢啊，因為你唔會個月都拎翻去俾公司諗人噶嘛。你一拎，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咧就係即係一段時間冇飛啦，咁啊即係開始又驚啦，即刻就執呢本嘢執到靚靚咁樣啦。咁咧喺即係講到未cease operation 之前咧，我就拎咗翻去俾公司嘅抌印啦。咁公司嗰個admin即刻問我：喂，你有好路數咩？咁樣樣，而家邊會有可能有好路數？不過純粹有時間執咗，所以拎翻嚟俾你抌咗個印先咁樣樣。即係嗰陣時，即係之後我就有做啲 training 咁樣，咁啊就加翻嗰啲嘢落去，跟住然之後就又要再拎翻去抌印咯。心情點咧？嗰陣時個心情初頭咧，我係幾 shock 嘅，即係大家都冇咗份工。嗰陣時我做咗大概14年左右啦，我喺個 seniority list 嘅中間多高啲啲咁樣。咁我就諗，咁通常都係咁，如果要炒人，咪喺個尾嗰度炒上嚟咯。咁你喺尾度炒上嚟啦，咁啊人數少咗喎。咁但係你正機長同副機長係1:1嘅啫嘛個比例。咁我哋啲 junior 嘅機長咪俾人燉冬菇咯，做翻副機長咯。咁你做半年咁樣 recover 翻啦，咁咪升翻做機長咯咁樣。即係初頭一路都係咁樣諗嘅，真係 cease operation 唔做啦咁樣樣。呢個係有少少 shock 嘅，不過都係嗰陣時就係諗，唔係就可能半年啊大半年咁樣冇收入咯。咁始終香港係有咁多人住噶嘛，咁你都要咁多架飛機嚟 service 咁多香港人噶嘛。咁呢啲飛機一定要有人揸噶嘛，咁而都唔係可以隨意咁樣喺好多渠道度揾到有 qualification 去揸呢啲飛機嘅人噶嘛。咁所以我嗰陣時個心都唔係話好怯嘅，咁但係嗰陣時就覺得好 shock 咯。即係諗遲早都要揾翻我啦，係咪？你有幾多個人識揸飛機啫？你全個香港嚟計都係嘛，都係人數啦。係啊，同埋個牌係你個 regulator 出噶嘛，即係好似即係外國嘅牌拎到香港咧係唔可以即刻揸嘅，係需要做 conversion。咁所以你可以喺外國請人翻嚟，不過你中間佢大概佢過到嚟啊，佢 settle 啊，轉埋個牌啊咁樣，點都幾個月㗎啦。咁如果你要人，你一定喺香港度請啦，係咪？我聽講啊，即係香港咧，你可以自己去考一個private pilot license 嘅，但 above private pilot license 咧就唔可以隨便考到咯。即係你要有原因，即係譬如我因為要喺外面轉翻嚟啊，或者係我有一份工需要考啊，咁跟住你先會出到一個 commercial 級別嘅牌啦。咁呢個係咪真我就唔知，不過呢個我聽翻嚟咯。咁即係其實咁實牌好少。咁啊 Keith 跟住落嚟咧，佢會唔會留翻去香港等國泰請翻佢啊？個去向會係點樣樣咧？如果大家都好想知嘅話，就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咁啊 Keith 繼續同我哋講下被辭職咗之後佢個去向係點啦。記住聽咯噃。